咁咧就今日咧想同大家咧去睇下 WhatsApp 入邊咧，佢又有咗個新嘅玩具。咁個新玩具咧就叫做Perplexity AI 嘅嚇。我印象中我之前有同大家玩過咧，就係喺 WhatsApp 入邊用 Copilot 嘅嚇。其實佢哋都係一啲相類近嘅嘢嚟嘅。OK，咁但係咧，我哋又可以試下玩下呢一個新嘅玩具。雖然話新啫噃，我諗佢都係有咗一個月鬆啲咁咧。咁但係對我哋啲老人家嚟講，個幾月嘅嘢其實就好新嘅啦，已經嚇對我嚟講咧，起碼 OK。咁係今日同大家一齊試下玩佢嘅，好冇 OK？咁點樣可以玩到咧？就係咧，其實咧，你首先咧係要裝咗呢一個根據呢一個電話裝入自己個 WhatsApp 嘅 contact 入邊，嗰個電話咧就係而家你見到呢個1833-436-3285，咁擺喺個 contact 入邊咧，然後喺 WhatsApp 嗰度咧就揾翻佢就得㗎啦。OK，咁呢個電話嚇，咁自己抄低佢。OK，好啦，咁我哋試一試啦。好，咁我哋就打開佢 WhatsApp，打開我哋個 WhatsApp 啦，係啦，咁揾到 Perplexity AI，咁我未用過嘅我未用過嘅，諗住同大家一齊玩嘅，咁所以咧入咗去之後咧喺 WhatsApp 你揾到呢個打咗去，然後你撳入去咧就好似平時你揾你朋友咁啦，係咪？好啦，咁我哋就可以開始試下玩佢，其實佢有咩可以玩到嘅咧咁樣。好。放大個畫面 ，OK，咁我哋可以試下玩咧，就係咧，佢咧其實咧佢就可以將譬如話咧佢首先咧就係咧佢喺 iPhone 同埋 Android 都有嘅。咁我而家用緊呢個係 iPhone，OK，咁咧就其實打字問佢嘢咧，佢已經可以答你㗎啦嚇。咁譬如我哋試下啦，打字就係轉咗條打字啦。你可唔可以聽得明廣東話㗎？嗱，就 send 俾佢啦。嗱，咁佢就諗下之後，佢哋會答你。咁呢個咧就係係啦。咁你睇到佢答咗你啦。呢個就好似即係平時我哋用文字去同佢講嘢。OK，咁呢個係第一個啦。第一個你問乜都得啦，係咪？譬如舉例問個問題就係條褲染上咗一滴油漬，可以用咩方法洗甩佢咧？咁係一個咁嘅問題。好，咁問啦喎，咁睇下佢會唔會答我哋啊？係啦，佢喺度諗緊，睇下佢答。咁佢可以試下用洗碗精喎，洗潔精嗰度喎，油漬上邊唔好加水，然後浸15分鐘之後用熱水沖洗，係啦。咁呢個係一個方法。咁佢就答咗你。OK，咁呢啲就係我哋一般嗰啲AI 我哋會玩嘅嘢啦。咁好啦，咁你又試下我哋。想將一啲相片喎，咁我哋就攞相片入嚟啦，咁就撳嗰個好似相機嗰個掣咁咧，咁然後咧就撳呢個係 iPhone 嗰個做法，咁 Android 係點咧？你哋都係大同小異嘅，咁揾左下角嗰個圖啦，然後咧我就想揾譬如話揾咗呢有幅相嘅 ，OK， 呢幅相嚟嘅。咁我哋就喺 App 嗰個 Caption 嗰度咧，就講想佢做咩啦？可唔可以將呢幅相片轉成水彩畫咧？咁希望佢可以將呢幅相幫我轉到水彩畫咯喎。咁佢喺度做嘢啦。咁等陣 OK，咁佢開始做。咁咧就係即係話其實佢可以轉好多唔同嘅嘢嘅，譬如轉漫畫啊，轉油彩啊，轉其他都得嘅嚇。咁你可以自己去試佢
有乜嘢佢可以做到咧咁。譬如你轉呢個梵高嘅風格啊咁佢基本上好多時呢啲 AI 佢哋都可以轉到嘅。OK，咁一陣間我哋就用嗱，咁佢就水彩佢就畫咗一幅水彩畫出嚟啦，幫我哋。OK，第二樣嘢啦，我就話請將同一幅畫入邊嗰杯咖啡攞走，又得唔得咧？咁我想佢咧幫我咧將一啲譬如我哋平時影相咧，就係有陣時我哋出街影相啊，咁影到譬如有個人喺後邊喎，咁我就想移除咗嗰個人，咁佢做唔做到咧？咁我睇下佢做唔做到咯喎，嚇。咁所以其實幾好用嘅，我哋又可以同佢傾偈啦，問佢問題啦，咁佢又會答到一般 AI 同我哋傾偈咁啦，係咪嚇？咁會唔會答到啊？咁又試下得唔得？嗱，咁你睇佢做到嘅喎，咁就移走咗嗰杯咖啡啦，係嘛？OK，咁而家以前咧，我哋影相後邊有個人要移除佢，我哋學啲工具點做？而家真係〜方便得很啦，你連點樣用嗰啲軟件啊、啲 computer 啊嗰啲嘢都唔使啦，而家就咁入嚟一啲呢類嘅 AI 嘅 program 咧，佢已經幫你做到啦，係咪？OK，咁啊非常之好用嘅。咁例如咧，我而家俾一個網站佢，咁咧就係請試下幫我分析呢個網站嘅內容大致係點嘅。我試圖咧俾呢個網站佢，睇下佢可唔可以幫我哋分析個網站啦。咁根據嗰啲其他嘅用家嘅介紹咧，就係話佢可以你俾一個 YouTube 片，叫佢幫你分析嗰套片大致係講咩嘅，話俾你聽。譬如俾個網站佢，佢又應該識得幫你分析嗰個網站大致係點樣嘅咁嚇。咁當然佢分析，我估係好似而家咁，佢需要啲時間去睇嗰個網站入邊啲內容，佢先可以幫你分析到啦。咁所以係要時間啦。咁但係佢分唔分析到咧？咁呢一個咧就係一個 Viby 嘅製作，Viby 係一個簡單嘅平台。咁佢講呢樣嘢，你想知多啲關於呢個網站嘅，我哋自己整。OK，咁佢就係介紹咗個 Viby 話俾我聽係要嚟做啲咩嘢嘅啫。我想知道呢個網站嘅內容，你幫我分析一下好唔好？好啦，佢揾到上邊咧就係講 Viby 係一個乜嘢嘅平台啦，點樣製作一啲網站啦咁。咁呢個就係我將我以前工作入邊嗰個網站，因為佢哋要停止呢個網站啊嘛。咁我見到咧，當時咧，我見到一般有100至300人咧，每個月嗰個會嚟睇嘅。咁我又唔捨得呢班朋友冇得睇啦，咁所以我就自己喺呢度開過嘅，睇下佢得唔得先。不過我依家未能直接睇到你講嗰個內容。如果你想要更詳細，可以俾個網站截圖或者講下。佢就睇唔到啦嚇。佢呢度佢話佢入唔到去睇到，咁就有少少失望嚇。因為根據啲分析咧，就係話佢可以幫你去分析嘅咁樣。OK，咁如果分析唔到嘅咧，咁你哋亦都可以試下啦，因為唔好嘥時間嚇。即係個概念咧，就係你俾你嗰個網站嗰條 link 佢，或者俾個 YouTube 嗰條片嗰條 link 俾佢，佢就可以幫你去分析嘅啦嚇。OK，好，咁咧就即係呢個係個玩法啦。咁呢次就係有點而失敗，佢分析唔到我呢一個網站入邊係啲咩嘢。OK，你哋自己試你想分析嘅網站啊，或者你嘅分析嘅影片啦。OK，咁咧就係咧，另外咧就係咧，佢又好似話佢好醒嘅，佢識得咧睇到嗰件嘢咧係用圖片去幫我哋去搜尋嗰件嘅物件。嗱，咁我而家咧就影呢部嘢啦，影呢部機。
影咗幅相，咁然後咧，我哋又問佢嘢啦。圖中呢一部係乜嘢嘅機嚟㗎？嗱，咁啊俾幅圖佢，咁叫佢揾，咁睇下佢揾唔揾到咯喎。咁咧就話佢咧好醒嘅，佢可以睇到圖咧，都可以幫到我哋揾到嗰件係咩物品啊咁嘅。嗰啲譬如你喺街見到嘅花，你呢朵係乜嘢花？嗱，佢揾到啦。圖中呢一部咧就係 DJI 嘅 Pocket 3，有啲咁我問下佢咯喎。我喺加拿大多倫多，可唔可以揾到喺邊度買到呢部機？同個價錢大約幾多錢啊？咁啊問佢，佢又去答你㗎咯喎。咁嗱，佢就講俾你聽啊，可以 Amazon 喺咩地方買，大約咧連埋個 combo 咧就係1100至1300加幣啦咁樣。OK，咁呢度又知啦喎。咁所以咧，佢即係話，譬如我喺街見到一朵花，呢朵係咩嘅花咧？咁我又可以問佢啊嘛，係咪？咁佢又會答你嘅。咁當然啦，你喺街就一定要你部機係有呢個 data 啦，係咪嚇？咁如果唔係，駁唔到上網嘅做唔到啦。OK，咁咧又譬如咧就係咧，佢應該可以同你傾偈添嘅。咁但係咧我就真係未試過同佢傾偈。因為今日都係第一次用啦，咁我唔係好 exactly 知道撳邊個掣，試一試問佢可唔可以傾偈先。你可唔可以用廣東話同我交談㗎？只不過咧，我就覺得佢嗰個回應咧個速度就好似慢咗啲咯。係梗係可以，你啱啱先想入邊嗰部，但係 OK，咁我睇下係咪撳呢個掣，相機隔離嗰個掣，但係嗰個掣通常都係錄音用嘅，睇下係咪撳嗰個掣可以講到嘢嘅。我想知道點樣同你直接對話。我想知道點樣可以同你直接對話。我想知道點樣可以同你直接對話。燕燕听作你开录音，你想知道點樣可以直接同我對話？我第二架密匙直接對話緊咯，你有咩想直接問我？你嘅廣東話發音好似唔係好正喎。佢答好耐，我唔知有回音嗰度咧，會唔會係因為咧我而家開咗另一部機？你哋可以自己試下。咁我諗咧就係撳嗰個咪嗰度咧，下低個咪咧就係打字用嘅嘛，上高個咪咧嚟句咧係錄音嘅。咁你見到我撳完之後咧，佢會錄到嗰條片出嚟嘅，係咪？錄到嗰度咧，上面綠色嗰個就係我錄嘅啦，即係話嗰個白色嗰個係佢答啦。睇睇答啲咩？聽落，你覺得我講廣東話開發音誤喜好準，我會努力改善。你覺得我邊方面可以改進下？我知點解會有雙重嘅聲啦，一個係我部 iPhone
出聲，咁啊正常啦。因為如果用 iPhone 同佢對話，但因為拍緊個片啊，所以咧你聽到雙重嘅聲咧，另一個聲咧係嚟自嗰部 computer 嘅嚇。咁所以如果你就咁同佢傾偈咧，就用呢個方法，咁就唔會有雙重嘅聲嘅。OK，咁所以咧就係你撳住嗰度你講嘢，咁錄個音啦，咁佢聽完之後咧，佢會答翻你，咁你撳嗰個 play 嗰個掣咧，就會聽到佢答咩俾你啦嚇。咁呢個就係同佢對話嘅方法，但係可惜咧就係佢廣東話咧嗰個音暫時係好唔清楚嚇，但係有好濃厚嘅國語嘅口音咧，或者普通話咧應該係嚇嘅口音。呢個其實係幾失望嘅，成日個 market 咧都好忽視我哋廣東話個 market。其實我哋廣東話都有成過億嘅人口噶嘛嚇，咁但係佢哋一般咧中文佢哋就係主要就係講嗰啲咁嘅普通話嘅嚇。Anyway，咁呢個都暫時希望佢慢慢改善啦，好嘛？OK，咁咧今日咧就同大家分享咗 Perplexity 嘅 AI 嘅一啲嘅玩法，希望又俾到一啲唔同嘅概念俾大家，可以去有多一個新嘅朋友同你玩，好嘛？OK，多謝大家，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